Hello，大家好，咁歡迎收睇呢個新嘅 YouTube channel 啦，C2ZH Shop 啦。咁其實我係 Candle Wong 啦。呢個 YouTube channel 其實呢個 YouTube channel 係我啦，Candle Wong's Gucci Garden 同埋 To Harmony 一齊起嘅。咁我哋冇喺香港開 shop 啦，因為有啲複雜啦。所以我哋咧就係淨係喺 YouTube sell 嘢嘅啫。咁我哋主要都會 sell 翻啲 slime 啦、squishy 等等其他嘢嘅，即係其他嘢啦。而如果我真係拍到片嘅話，真係有人留意嘅，咁我哋就會留低 WhatsApp 喺嗰段片嗰度嘅。咁可能係咯，咁淨係得我拍啦。就得我拍呢段片啦，咁我哋因為佢哋而家兩個都唔得閒啦，所以我而家就得我講嘢啦。咁希望大家多啲留意呢個 channel 啦，同埋 Gucci Garden To Harmony 同埋 Candle Wong 我呢個 channel 啦。第二個同希望呢，我哋早啲拍到片啦，希望大家多謝啦，留意，多謝各位。